大家好，欢迎翻到嚟望向编辑部嘅寻找 b n o n d 家移民的故事嘅节目系列啦。咁啊，今节咧由我许散啦，另外仲有我哋嘅义德台阳。大家好，好啦，请记得咧帮手拉我哋呢一段片，仲有订阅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啊。咁啊，多谢晒大家嘅支持先。咁、啊、记住啦，我哋咧都希望啊，呢啲英港人咧喺英国活得好嘅。嗱，千祈咧就唔好听到有啲人讲咧，就觉得诶，我哋系咩踩死佢哋啊，定点样啊吓。其实咧系想 分享出嚟俾想過去英國嘅人，可能有個參考又好，又或者呢，希望而英港人見到呢啲事情呢，就啊去提高警覺又好，或者去反思啊好定點都好啦嚇。你覺得我哋有問題嘅話呢，可能係你嘅心魔作祟嘅咋。嚇。嗱咁好咯、啊，我見到有個而英港男啊。 呢個男仔呢，佢突然間非常之感嘆，<麼>又或者呢，佢嘅心理啊已經出現咗一啲嘅病徵都唔定嚇，我哋不妨一齊分析下咯，好冇？咩病徵啊？好啊，睇下點？佢就話咯，突然間我覺得做義英港人真係好 l 攰，做錯少少嘢有少少痛腳就會俾人放上網無限鞭屍。嗱，<laughs> 哥哥。 嗱，我哋唔係將嚟攞嚟辯視啊嚇，只不过咧係想讨论你呢个现象，亦都或者或许未必不过咧。 有其他人咧都有類似嘅經驗或者類似嘅簡敘嘅嚇，突然思鄉又會俾人鬧，你翻香港啦，然後大公文會仲有幫向編輯部又會覺得如獲至寶，咁樣，然後<哇>連登見得到。 吓、啊，跟住我哋喺社交媒体咁样讲，又会将我起底，然后再然后你个后圈子细，分分钟街尾阿婆都知道。系啊、嗯，吹翻口烟先。所以做得宜英讲人要记住，一定要系。 零犯错嘅圣人，仲有一定要剃光头，咁我就拗拗地头咩？点解要剃光头呢？做咩剃光头？一定要 <laughs> 好似华记咁样，华记正能量，系 <laughs>、哎、一定要正能量啊！<laughs> 啊，<laughs> 哦，原来咁意思，系<是>正能量，搞笑全世界都需要嘅，系 <laughs> 唔一定嘅华记先代表正能量嘅吓，嗱、啊，啊、<laughs> 所以呢个人啊，即刻戴翻个头盔，离身，我爱英国生活，冇出轨，冇婚外情，唔好屈我，你班契弟咁样啊，哇，唔使咁样嘛、啊，嗱、啊，咁佢就继续啊，微微呼出烟圈呢。 就喺度讲紧即系一啲咁样嘅故事啦，哇！喂，其实点解要搞到自己咁辛苦、好攰咧？其实可以选择噶，我离开咪得咯，咪唔使咁辛苦咯。我都唔知点解，佢哋都系落苦嚟生，我喜欢。好简单，喂，离开、那个意思唔系叫你离开英国啊吓，你离开佢哋呢啲诶围炉嗰啲圈咪得咯？你冇你你你唔好烧嘢食啦，唔好围炉打边炉，亦都唔好围炉烧嘢食。咁你离开嘅去食第二啲啊！

唔好咧，吓唔得正能量咧。

咪唔会俾人 X 咯，咁简单。你系都要喺累喺嗰啲路边嘅，你自自然然就会啊俾人 X 噶啦。真系咁嘅道理都唔明，因为你移移咗去英国都两三年啦，都好似戆居居咁，系嘛？咁嘅咯，你哋班人就系咁样嘅咯。咩团唔团结定点样咧？口讲就团结吓、啊，实质咧就互 X，系咪？肯定、啊，就算你。 你阿媽冇跟埋你移民啊，所以你都要帶住個阿媽嚟移民。其實就預住我嚟俾人 X 咁樣啦吓，嗱咁佢哋跟住都講嘅，然後你個然後連香港人幫香港人都可以成為合理化被港人嘅藉口，連基本嘅團結都做唔到啊！嗱、啊，即係咧呢、這個叫香港人幫香港人嘅講法啦，已經成為咗咧係一啲嘅騙局嘅代名詞。咁啊即係大家都。啊啊啊啊 系啊，系唔好啦，唔好讲呢啲啦吓，诶、啊，我哋啊得闲饮茶啦吓，拜拜嗰啲咁样嘅，即系系咁噶咋，你先。其实要你想要团结啲乜至得啊？你个个都要。

响 <noise> 零食啊，好开心啊！一齐嚟滚啦，好唔好？有鸡<雞>煲啊 <laughs>、哦，啊，老六鸡煲嗰啲啊嘛？ 系冇添啊！你闻到我屋企煮鸡煲啊？你冇系咩？冇啊，冇啊，唔系啊，我放屁啊！唔会，佢系最叻咧，就影幅相摆上网咧、欸。我而家食碌碌鸡煲啊，咁佢养下咯，俾人哋恨下咯，最叻就咁噶啦。<laughs> 最惨系咩咧？有一啲二英港人啊，都体化咗<的>啊！佢话啦吓，认为好多二英嘅已经向自己打咗麻醉药。 麻醉咗自己，觉得英国点差都会比香港好，将对香港嘅恨化成对英国嘅爱，所以一讲英国负面嘅嘢就会俾人问候李良亲，因为佢哋知道咗呢一个决定系翻唔到转头。哇，记住，悲壮离开咗香港就唔好翻转头，唔好协啊，就即系张家辉嗰个、啊，协输系冇错。<laughs> <laughs> <laughs> 呢个倒翻转，系点样咧？嗱，记住啊，即系诶、呃，你张张家辉同阿。 即係個後生版嘅張家輝同啊嗰個係咩？死啦，那個咩濛濛地眼嗰個叫咩話？第一唔記得咗啊！師傅係邊個？唔記得添。第一勾到口唇邊阿視嚟嗰個咧嚇嗱，佢話行得上台就唔好怯啊，怯咧就輸一世㗎啦。嗱咁呢一幕咧就喺、是、機場啦吓，嗱、啊，記住啊，去咗英國就唔好翻轉頭啊，怯咧你就輸一世㗎啦嚇，即係你回流咧就輸一世啊！嗰、那、種、個、意思係係咪啊？是是哇，對背水一戰咁嘅態度，喂，<laughs> <laughs> 你移民啫大佬啊！<laughs> 係唔使咁啊？<laughs> 不過係嘅，佢哋就係有個咁嘅氣氛出嚟啊！你邊個想話咧？回<流>要回流，又或者有小小小思鄉少少思鄉情緒啊，都可以被人懷疑成你係背叛咗佢哋一樣。<laughs> 咪就系呢个情况咪咁癫咯，哇即系、就是、要输一世唔使咁啩，翻大湾区啦，咁啊最叻啦。但有啲人都好啲嘅，即系佢都话啦，但系我自己就唔系咁睇啦吓，因为咧人有手有脚，唔系一定要喺英国一世，趁后生出嚟见识下，就好似有啲人第一次去英国生活，发现唔适合自己就后悔回流，但我觉得冇咩需要。 后悔，当你成日困喺香港，就会心思思，想试下移民英国噶啦，唔适合嘅，咁当然要亲身经历过先至知噶啦。咁样啱。嗱，不过嗱你好似真心活嗰啲呢，成家咁样飞过去，又话咩几个月，又话咩诶，去到英国呢系我发展事业嘅地方吓，又话咩帮仔女揾诶咩学校。 我又話揾咩地方讀書，又話買車又，又定點樣嘅？喂，記住唔係去試下，你帶埋一家大細啊嚇！嗱，好似真生活嗰類咧，就要諗清楚啦，即係一成鬥咁樣過去嘅話，嗱、啊、有啲人呢都幾悲壯喎、啊，即係點解你咁辛苦呢？佢話我而英港人呢，呼吸都有罪喎、啊，冇㗎嚇，啊、你覺得有啫、啊。呃

就好似 c o c o 哥咁啦，咦？<noise> <noise>

え <music> 咦，原來都唔得噶，你就係踩港 L，你冇資格評論香港。踩港 L 啊，真係呢個 terms 咧，係佢哋先諗得到嘅啫。的而且確有成班都係移咗英咧，即真係變咗踩港 L。凡係咧任何有關香港嘅好嘢，就講成衰嘢；香港嘅衰嘢咧，就將佢講得更加之衰。總之咧，就係、是、要俾到個感覺、就是，就係移英先至係最平。 唔知嘅决定，咁啊讲下啦，即系点解会陷入呢一种咧讲乜都死嘅情况咧？<laughs> 就系因为。 你哋嘅言论同埋你哋嘅思想，每一个方向都产生咗最极端嘅思想同行为同言论。咁样嘅话呢，你变咗呢，你太极端啊嘛，咪有啲人觉得哇黐线咁咩？使唔使咁极端啊？你讲每一样嘢呢，都系唔觉得你哋极端，觉得你哋黐线嘅话，所以你哋变咗呢，就讲乜嘢呢？人哋都觉得你哋系癫嘅，或者系黐线嘅，系咁夸张嘅吓。嗱咁有啲人就话，咦？ 咁你哋跳出嗰個位咯，咪得咯。喂，有啲人真係係咪黐線噶？有啲嚇，係啊係啊，佢唔到。<哇> 即系又系微微呼出烟添吓。Oh well，其实 social media 已经不知不觉间成为我哋生活嘅必需品。喂，咁呢个 social media 呢都好阔好大嘅、哦。点解你要净系喺呢一个 group 里面呢？有啲其他 group 嘅、哦，系咪、呃、啊？或者系嗰啲叫做咩啊？讨论诶，卢梭啦，吓或者诶，尼采啦，佢哋嘅哲学思想啊，有呢啲 group 啦，系咪？亦都有可以讨论啦。诶、呃，英国历史嘅。 誒、呃、發展史啦，嚇、啊、莎士比亞研究關注組啦，嚇、啊、你可以參加呢啲去討論噶嘛，係咪 <laughs> <吧>？冇啊，我唔理啊呢啲嘢係。啊,哎、啊，或者誒、呃、<laughs> 英國。 诶，嗰啲、uh, 叫做诶、uh, 歌剧关注组，咁会唔会好啲咧？系咪 <laughs> 听噶啦？佢哋<嗎> <laughs> 可能都唔识听啦。而家佢哋只不过系移英港人寻找香港的味道咁啫嘛，成班都系。嗱 <laughs>，如果你咁黐线、咁疯狂嘅话咧，咁帮你唔到噶。嗱、啊，你又要觉得咧呢啲移英港人好攰，嗱好 l 攰啊！呢、啊、位阿哥嘅意思，咁你咪唔好喺佢哋。 呢啲谷裏面浮油咯，咁你講一句説話，講兩句説話都咁有壓力嘅話，喂大佬，你又話嚟到英國咧好有言論自由嘅，但系點解咧？你喺呢個咁充滿應該有言論自由嘅而英港人谷裏面咧？ 讲嘢讲到好攰，同埋头先我哋一开头引述咗呢个歌嘅一番说话，喂，好似冇咩言论自由，仲要俾人网暴添。冇噶，佢系冇自由噶。你系发一条帖或者写一啲嘢，咁系好自然会令到其他嗰啲喺 group 入边嗰啲人，一系 <laughs> 就妒忌，一系就闹鬼你，一系话你放虎。总之咧，就留所有留言咧，大部分留言啊，都系以一个负面嘅态度嚟到回应。系 <laughs>，我见过一个最。

咁呢個可能佢哋係唔敢承認啦。喂，可能有佢哋有唔少嘅人嘅心裏邊就有種想法、就是，就係喂，如果宗主國嘅嘢，梗係比誒以前前殖民地嘅地方所有嘢好噶啦。<laughs> 所以啊，哇就，就算有。 臭屎揭咗出嚟都要密冚，冚咗佢或者自己诶、呃、踩咗佢吓扫咗佢食咗佢都仲得，因为咧英国啊有嗰啲免费报纸噶嘛朝头早，即系香港都有啦吓、啊。你喺香港唔会见到有咁嘅现象，或者好少好少先至会见到噶。英国嗰啲咧直头系你睇完咧，佢系随手劈咗喺车厢里面噶、嗯，下个可以睇咯。系 <laughs> 啊系啊，会咁样噶。你见到有啲人真系噶，可能摄咗啲凳啲罅咁样啊，有个人坐咗落去嘅时候咧，佢又喺个凳嗰条罅嗰度咧。 就攞份免费报出嚟睇嘅，咁啊系啊，随之然咧就搞到成个车厢咧都系免费报，或者周街咧都系啲免费报咧，就当垃圾咁抌啦，或者定点样啦吓。啊，有时咧你诶翻工时间咧，你见到诶、呃、扶手电梯有嚿垃圾喺度，系食剩嗰啲垃圾。我都好记得噶，呢、這个唔知点解我好有印象，就系翻工时间咧喺诶 Victoria 嗰个站咧，见到有个苹果心，即、就、系、是、我哋搭港铁咧，咪、就是、上上落落一边上一边落咁样啦吓。咁啊,啊中间就好似石个石滑梯个位。 咁样嘅，咁啊中间依家一一嚿嚿喺度顶住啦，即系唔费事你削落去啊嘛。我见到到咧，<的>咦？依有个苹果心喺度嘅。嗱，嗰阵时咧，我见到个苹果心咧就好新鲜嘅，即系佢未诶变晒色嗰啲咁样啦吓。到到放工时间咧，翻到嚟嘅时候咧，又仲见到个苹果心喺度，即系成日嘅 working hours 里面咧，原來都冇人去清理呢个苹果心，呢、這个苹果心 <laughs> <的>由新鲜已经摆到咧诶变烂，翻、啊、到嚟系已经系啡晒啊定点样噶啦已经吓。我喺度谂啊，第二日唔知仲见唔见咯。不过我好好似第二日。 冇經過嗰個位，所以我就冇睇到定點樣啦、啊、所以你發覺呢係、啊啊、好鬼騎嚟嘅嚇，即係實質成件事係嗱咁點都好啦嚇。如果呢，記住早日戒咗呢啲圍路谷，咁樣呢，就可以還你自己呢一個真正嘅自由噶啦嚇。你繼續落去、啊、英國都冇問題嘅，只不過呢就唔好為咗呢啲誒圍路谷呢就搞到自己好 L 攰，值得嗎？唔 <laughs> 值得，唔值<吧>，咪 <laughs>？好煩嘅啲圍路 group，唉、哎，退 group 啊，就好平安。<laughs> 系 <laughs> 真系惨啊！<laughs> 啊好啦，我哋今次咧就暂时讲到呢一度先，多谢大家，拜拜。好，拜拜。